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東升係東陽嘅終身兄弟，我係東陽嘅妻子，呢個係改變唔到嘅事實嚟㗎。但東陽有當佢係你妻子？有啊，佢對我好好啊，係我自己錯咋。有錯在先係東陽佢哋咋，東陽根本就唔配做你丈夫。如果佢真係對你好嘅話，佢就唔會自知冇本事傳宗接代都要娶你過門。如果佢真係對你好嘅話，佢就唔會瞞住你揾人同你打腫，仲要揾自己終身好兄弟宋東升嚟同你打腫啊！你咪曾經懷疑過？你第一晚同東陽嗰陣，你見到牆上面嗰個影好似東升。我而家話俾你知，嗰個人的而且確係佢，一切都係照咗佢哋安排，一切都係為咗東升要搶到當家要位而逼你為宋家有後㗎。你究竟幾時知道呢件事㗎？如果呢件事係真嘅，點解你唔早啲話俾我聽嘅？你咪想好似我哋咁樣夾埋嚟呃我一世啊！我知道呢件事嘅時候，一切已經發生咗，我唔想你難過，我先唔同你講咋。但係到咗今日，我真係唔想見到你明明係中意一個人，但偏偏逼自己話唔係而痛苦一世啊！你唔好再同我提宋東升呢個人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有份呃我，佢都有啊！一個咁樣嘅男人，你叫我應該點樣去面對佢啊？我以前都好憎恨佢啊，但我睇得出佢而家係對你動咗真情。如果唔係，就唔會三番四次咁捨身救你啦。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講啦，我唔想知咁多嘢啊！東升而家對你點，你自己應該好清楚㗎。當日打腫係一個錯誤，但到咗今時今日，咪正好俾你一個可以同東升可以相宿相棲嘅理由咯。你同東陽根本就有名無實，唔算得係真正夫妻。你要走都唔算係背叛佢，東升先至係你丈夫啊！況且你兩個係真心相愛嘅，根本就冇需要考慮，應該一齊走啊！一齊走可以咩？點解唔可以啊？只要你肯就得啦。我今日講呢番說話，唔係單單衝動講咗就算，一切嘅嘢我會幫你安排。你可以嬲我，可以討厭我，但唔該你信多我一次啊！你千祈唔好俾東陽知道，你知道幾多，就等多我一日。我今晚會想辦法帶你走。我應承你，你同東升兩個一定可以離開嚴家鋪。離開咗呢度之後，會有另外一個世界，一個更美好嘅生活等住你。要記住，知道嗎？我千辛萬苦咁為佢哋掩飾，將嚴大少奶送翻去俾嚴晚曦，估唔到倒翻轉頭，呢個女人竟然忘恩負義。婆婆今次只係為嚴老闆而打算，只怕最唔想領你呢份人情嘅人就係嚴少奶奶。狗咬呂洞賓，呢個女人真係恃住自己有嚴少奶奶呢個名號，就以為人人都怕咗佢。春芬而家喺邊度？春芬，春芬，你冇嘢啊嘛？平姑話你晏晝胃口唔好，所以煮嗰啲麵俾你。你做咩唔食嘅？我冇嘢，我想一個人靜下。你咪覺得邊度唔舒服啊？我幫你叫大夫。唔好掂我，你唔好掂我。春芬，你係咪真係覺得邊度唔舒服啫？算啦，我幫你去叫大夫。春芬，做咩鎖住自己啊？你有咩同我講啦？春芬，春芬，春芬。
見今日隻腳有啲斜，你幫我爬上去上香俾祖先先再講啦。你既然係我哋宋家嘅媳婦，宋家嘅先人就係你嘅先人，先人面前你唔上香係不孝啊！做咩啊？而家我呢個婆婆叫你上香啫，你覺得好委屈咩？即使俾你知道當日枕邊人唔係東陽係東升，咁都冇分別㗎。我一樣係你個婆婆，你一樣係我哋宋家嘅小媳婦，呢個係不變嘅事實啊！你哋全部人夾埋一齊嚟呃我啊！呢個算係咩家啊？你仲算係我家人咩？如果我哋都唔算係乜嘢嘅，乜你仲有其他家人咩？我係人嚟㗎，唔係畜生啊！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係當日比罪係第二個，我哋都會明言在先，話知佢哭哭啼啼都無需理會，一意孤行就係啦。但係對住你，見你可憐，我哋先至會咁寬口將件事隱瞞咋。我哋唔想見到你自憐自傷，想等你做一個開開心心嘅快樂人。你咁樣叫佢對我好啊？當然係啦。我係東陽名門正娶，就算唔係咩大戶人家嘅子女，亦係黃花閨女。東陽有病嘅事，你不單止隱瞞我在先，仲揾第二個男人嚟同我行房。你毀我名字，毀我前途，毀我一生啊！你咁叫做為我好咩？係好係壞，當你呢個小媳婦喺度嘈咩？你講得啱啊！呢個我哋名門正娶㗎，你應該自知，拜個祠堂，生就係宋家人，死就係宋家鬼。而家我係長房奶奶，要你為奴為僕，一生做牛做馬都合乎祖宗法典、俗禮香規。而家要你打種，咁又點啊？長房地位豈同尋常？長房有後，呢個係我哋宋家每一個女人應該要有嘅責任。咩？你覺得你可以置身於事外咩？預先話俾你知嘅係吩咐，隱瞞住你嘅係恩恤，你仲口口聲聲喺度辱罵我，你憑咩資格啊？就憑我仲有良知，就憑我比你哋更加知道咩叫倫常道德。你識嘅咩？你識嘅話，今晚諗住同人哋私奔？我唔怕話俾你知，你知自己咩出身，你亦知道自己咩名。命眼黑夫，中山難有白頭郎，紅杏出牆，無兒無女病臥床啊！你係想順天應命嘅，你就即刻同我出呢一個門口，做呢個出牆紅杏。你有本事嘅就即刻走。之前嘅債，你冇資格同我計。以後嘅日子，我再要你打種嘅，你都冇資格出聲。難得一開始我就冇同你計較，俾條好路你行。你係唔領情啦，你咪行你條不歸路咯。不過唔好話我唔預先同你講，叫東陽人打種，隱瞞住你嘅，通通都係宋東升一個人嘅主意。東升大哥，你係要跟佢走嘅，你就等於俾一個男人呃完，又再俾第二個男人呃你，到時你想翻轉頭，恐怕都冇人可憐你。你係一個不祥人，如果留喺我哋宋家，你都仲可以做一個好媳婦。一旦離開，就會俾天下嘅人唾罵，話你淫婦啊！路我早已經幫你揀咗，你自己好自為之啦。一個有病在身嘅人，你想俾佢走出去都毫無察覺。你平時喺屋企做啲乜嘢㗎？你兩個同我拉出嚴家鋪。發生咩事啊？大少奶佢唔見咗啊！點會咁㗎？我唔知啊，少奶。頭先我送飯送俾大少奶嗰陣，就發覺佢唔喺房裏邊啊。有冇出過去揾佢啊？陳掌櫃已經聽老闆吩咐，先揾人守住城門，再四周圍咁揾大少奶㗎啦。守住城門，點可以咁張揚啊？
一日未揾到子君，一日都唔可以由得城門大開，任由人自由出入。老闆啊，有人送咗大少奶翻嚟啊！馬大叔，你又會認得子君嘅？認得尊夫人嘅並唔係我，係小女小芹。你個女？嚴大少奶出事嗰年，小卓啱啱嫁上山，嗰時小芹翻過上嚟探望佢家姐，所以先至有機會見到尊夫人一面啫。馬大叔，呢度少少意思。老闆唔使客氣，我送尊夫人回府，唔係希望得到打賞嘅。我知道茅大叔唔係一個斤斤計較嘅人，但係呢度少少意思，亦係代表我嘅一點心意啫。我知道老闆嘅為人唔中意欠落人情債，所以就當今次係茅頭留為他人還債就算。老闆不計前嫌，留東升係公場公眾，之後連佢嘅婚事都要為佢籌謀。我作為佢嘅朋友，亦覺得東升實在受唔起老闆咁嘅效禮。若果老闆真係想向茅頭講句多謝，何不就將東升嘅婚事作罷？無謂掛心，無謂令東升折福。呢一頭婚事係為咗保住東升嘅聲譽，呢個道理茅大叔唔會唔明白啩？其實我同東升本來就打算上契嘅，所以要為東升籌謀婚事呢啲功夫，好應該係我日後呢個二夫所做嘅事，唔揀勞煩老闆你。況且清者自清，東升嘅名聲係好係壞，亦唔在乎佢有冇家室。茅大叔，你都見到㗎啦，就算係我都要將子君閃閃縮縮咁安置，所以你要相信喺嚴家鋪上，人言不單可為，仲可以奪去一個人嘅一切。我的確好多謝你送子君翻嚟。至於東升頭婚事，我仲託媒人奔走緊，一時深刻，仲未咁快有結果。咁啦，既然茅大叔打算同東升上契，就等你哋上契之後，我哋再一齊睇下個媒人揾到啲咩人翻嚟，我哋睇下恰唔恰當，再作打算。期間你哋兩父女繼續喺嚴家鋪度飲埋餐喜酒之後，先再作打算。呢度先至係你屋企嚟㗎，你唔好咁驚啦。你有冇有其他地方想去啊？等你好返啲，我再帶你出去外面行下，好冇？陳掌櫃，茅大叔仲同老闆輸債啊？茅大叔啱啱走咗啦，咁你捧杯茶俾邊個啊？宋家長房奶奶嚟咗嘛？嚟揾嚴老闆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老闆好忙，我諗佢都唔會有時間出嚟見你嘅。唔緊要啦，反正我都冇咩緊要事，只係想嚟問候下嚴大少奶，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忙咁解啫。嚴家嘅事我哋自會處理，無需長房奶奶你再加操心。啱嘅，一家唔知一家事，嚴家嘅事我係姓宋嘅，真係唔應該過問。同樣宋家嘅事，嚴少奶奶都唔應該插手至係噃。長房奶奶係有説話想講嘅，不妨講清楚啲好喎。你今朝早同春芬講過啲咩説話？我諗嚴少奶奶你係最清楚不過㗎啦。好，明白人講明白事。你係春芬嘅婆婆，發生咗咁多事之後，亦都冇理由睇唔出春芬對宋東升嘅心意。我只不過想成全佢哋啫。佢哋係叔嫂，唔理倫常嘅規條定係世俗嘅目光，佢哋之間從來根本就冇可能有成全呢兩個字。乜你以往安排春芬所做嘅，又符合倫常規條世俗目光咩？一早就係你哋理虧在先，我只不過幫你哋收拾殘局啫。如果你再諸多阻撓，就唔好怪我將李家東陽未能恪盡丈夫呢個責任嗰支嚴老闆。我都知道，如果嚴老闆知道呢一件事嘅話，我係宋家長房一定會好麻煩，當家呢一個位亦會不保。但嚴少奶奶，你都要清楚明白，此事一張揚，第一個受責嘅將會係你嘅好姊妹春芬。須知道，唔係下下點天燈，天公都會落雨嘅。嚴少奶奶，我都知道嚴大少奶翻咗嚟之後，你係會好心煩。
但心煩還心煩，春分呢一件事，我哋已經隱瞞至今。如今因為你心情唔好，就無風起浪，未免係太過分。我家中嘅事同春分嘅事根本就扯唔上，我亦冇混為一談。春分係我好姊妹，由始至終我只不過為佢打算啫。好，咁我就話俾你知，春分好多謝嚴少奶奶你為佢打算，而經過思前想後，如今佢已經好清楚自己點為自己打算。你同佢講啲咩説話嚟？我同佢講嘅都係正常道理，總比起你同佢講埋啲歪理容易明白。你帶佢唔走噶啦，嚴少奶奶，跌埋心水，處理好你自己嚴家嘅事仲好啦。時候都唔早噶啦，嚴老闆既然唔得閒嘅話，我亦都唔打攪，就請嚴少奶奶幫我問候聲嚴大少奶啦，失陪。萬希啊，揾我有事啊？係，我有件事想同你商量，係關於子君。你放心，我以後會吩咐阿靜同秋公，以後淨係服侍大少奶，輪流看顧，唔會俾佢再走失噶啦。萬希啊，嚴家鋪呢個地方秘密係唔可以守一世噶。我諗我哋即係想個解決方法至得啊。不如就先送大少奶離開嚴家鋪先再講，好冇？當日我冇本事逆阿爹嘅意思，所以我做咗一生人最遺憾嘅事。而今日連你都覺得我應該重蹈覆轍。我咁講冇錯，想保住嚴家嘅名聲，但一樣都想保住大少奶條命，想佢醫好個病先係咁嘅打算啫。以前省城讀書，聽人講啲西洋大夫對失心瘋呢個病都有所研究，其實我哋都不妨可以一試㗎。省城係省城好遠，我知你身為嚴老闆唔可以話走就走，帶大少奶離開。但係我咁做唔係專登要你為難，專登要你同大少奶分開。但係咁做係唯一嘅解決方法，我諗你比我更加清楚嘅，係咪？你講得冇錯，送子君去省城，我唔係未想過，但我好想佢走之前都可以記翻一啲嘢。但大少奶幾年過嘅係咩生活？就算到頭嚟失心瘋嘅病真係醫唔好，但佢能夠忘記幾年嘅嘢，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。冇錯，我唔希望佢記翻起一啲唔開心嘅嘢，但係你就當我自私，我唔想佢連一啲開心嘅嘢都忘記。我好希望佢仲記得我係邊個，你明唔明白？我就算真係送佢去省城，我好希望佢走之前仲記得喺呢間屋裏邊曾經開心過嘅日子。我就係想咁啫。其實你心中係咪諗住已經有咩解決方法？如果俾佢見翻以前一啲熟悉嘅環境，一啲開心嘅人同事，我諗會勾起佢一啲回憶。我想帶子君今晚嚟我哋嘅房。我明白子君翻嚟之後，你事事為佢籌謀，處處為我打算，喺你個心裏邊冇可能會安樂。但係你唔想俾我知，亦都冇講俾我知，我好多謝你。我亦明白你為我做咁多事，我竟然有個咁嘅要求，實在太過分。但係我真係諗唔到其他辦法，對唔住。萬希啊，其實屋企嘅帳目我一直都未有時間去計，咁啱我今晚都想留翻喺書齋度做埋啲功夫佢。多謝你，明鳳。子君，呢一首你最中意嘅歌，你記得嗎？你係咪記得翻啲嘢啦？
我係萬希啊！我唔認得你，我唔認得你，我唔認得你㗎。子君，我求下你啦，你已經返咗屋企㗎啦。呢度有你中意嘅歌，有你最想見嘅人啊，子君。子君，你唔使驚啊，我唔會傷害你嘅，你唔好驚。死生契闊與子成月執子之手與子偕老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我哋以前上床就寢之後，你就會咁樣同我講說話，你仲記得嗎？你講嘅每一句說話我都記得。可能呢幾年對你嚟講係一個噩夢，你唔想記翻起。但係我同你嘅日子，唔通你想忘記？子君，我係萬希啊！我係你丈夫啊，子君。少奶，嚴少奶奶佢嚟咗。要嚟嘅始終都要嚟。長房奶奶、宋少奶，早晨。嚴少奶奶早晨。乜嚴少奶奶得你一個啊？乜冇其他人陪你嚟咩？長房奶奶，乜你以為會有啲咩人陪我嚟咁啊？嚴少奶奶食咗早點未啊？等我攞啲糕點出嚟，等大家邊食邊慢慢傾啊！客氣嘅嘢可免則免啊！我有啲説話講完就走，無需咁快周章招呼啦。唔知嚴少奶奶仲有啲咩訓示呢？知道一定會靜心聆聽。長房奶奶，你千祈唔好誤會，我今日嚟唔係想嗌交，只係想平心靜氣同長房奶奶好好咁傾一次關春分嘅事啫。啲人話女人變得快，細估唔到只係相隔一晚之間，嚴少奶奶就變得咁有耐性啦。係，我承認我同春分坦白成件事係我衝動在先。不過我諗你哋都應該好清楚，秘密係冇得守一世。到頭嚟，你哋都要面對呢個境況。至於我一意孤行、自把自為，就安排春分同東升離開，係有欠人情世故。所以我今日嚟係想為宋家長房、為春分、為你、為我一齊好好咁打算下。咁嚴少奶奶係咪已經有個想法啊？我已經諗得好清楚。如今最好嘅方法就係以春分患病為藉口，送佢去省城醫治。然後告知嚴家鋪嘅人，春分因病而死，隨後先至再安排東升去省城同春分會合。咁樣春分同東升既可以喺埋一齊，而嚴家鋪嘅人又唔會知道真相，亦唔會因此而損害宋家長房嘅聲譽。婆婆，呢個方法都未嘗唔可行。長房奶奶，如果係因為一直以嚟明鳳有咩言語衝撞嘅話，咁都請你怪我一個好啦。今日嚟，我只係一心希望想幫春分得到幸福。咁樣做係兩全其美嘅雙贏做法，亦都係完完全全可以解決到成件事。俾長房奶奶，你硬要留住春分喺嚴家鋪乾淨利落，我諗你冇理由會反對我啩。今日曹軍長會上嚟嚴家鋪，我仲要翻去打點一下，等我揾過第二日先再嚟探春分啦。告辭先啦。堂堂宋族當家，自己屋企嘅房門口都唔敢入，以後仲可以做啲咩大事？二娘，春分，我知你一個捱過窮、吃過苦嘅人，眼前呢啲食物得來不易，你咁樣暴殄天物會致福㗎。春分，你已經成日冇食嘢㗎啦，你再咁落去會捱病㗎。
病就未必會，只係想向自己好姊妹博同情就真。姨娘，你喺呢個時候仲講埋你咁嘅説話去難為春芬，係邊個為難邊個？唔係多得佢嘅好姊妹嚴少奶奶一而再再而三咁干涉我哋嘅家事，仲從中指手畫腳。我哋一家人會搞到而家咁嘅田地咩？夠啦，姨娘！既然春芬唔想留低嘅，點解你唔接受嚴少奶奶嘅提議，俾佢走啫？你都話佢哋係好姊妹，你亦都應該好明白，我哋同姓嚴嘅糾纏落去唔會有好處㗎。我就係知道呢個女人緊張春芬，所以我更加唔會放春芬走。呢個家仲因為有春芬喺度，所以呢個女人先至會好聲好氣。如果他朝春芬如佢所願，同東升佢遠走高飛嘅話，或者我哋宋家長房唔會因為佢哋走咗會影響聲譽，大計明鳳就會冇咗顧忌。到時佢秋後算賬，我哋又可以奈得佢咩何啊？宋家冇咗春芬呢個制衡，就會多咗一份擔憂。所以一日有計明鳳，我哋宋家一日都唔可以冇咗家春芬。但係你唔俾佢走，佢繼續唔食嘢，佢一樣會死。到時我一樣冇所辭。乜你真係好想活活咁餓死咩？你唔好唔記得，係邊一個想做人嘅時候有家有室，想做鬼嘅時候有主有廟。我唔怕老實咁同你講，我唔理你幾咁唔情願都好，只要你肯留翻喺呢一個家，他朝都仲有個東曉日日為你上香供奉。否則你以為可以一死了之咩？我一樣可以叫東陽佢以你不貞之名陳書休妻。到時睇怕你做鬼都做得唔安樂。姨娘，你咁做仲係人嚟嘅？我係人係鬼，都係為你宋家籌謀。我已經唔計較，你仲同我計較？娘親，東曉，等娘親嚟幫你扣。東曉大個啦，自己識扣啦。做男人係要靠自己本事，係唔應該靠女人嘅。嚟啊！等娘親整一啲白糖糕，等東曉翻嚟食好唔好？真嘅。娘親幾時有呃過東曉㗎？娘親就算呃晒天下間嘅所有人，都唔會呃東曉，因為娘親所做嘅一切都係為咗東曉。你知唔知道啊？知道啦。辛苦晒你。嚴少奶奶，你係揾老闆嘅？老闆叫我押個馬賊翻嚟，等曹軍長嚟接收。馬賊嘅事唔好再講住。我啱啱去完宋家見長房奶奶，傾過春芬嘅事。呢度講嘢唔係太方便，你去祠堂嗰邊等我安排好啲事，再過嚟同你交代。萬希啊，一切嘅嘢已經安排妥當。而曹軍長嘅飯餸，我都已經叫廚房準備好啦。係喎，今日曹軍長會上山喎，會係幾時嘅事？中午之前。陣間你就幫我招呼佢，爽爽快快將個馬賊交俾佢，然後打發佢走。做咩？你有事忙咩？我想同子君出去走一趟。出去？你唔怕出邊嘅人認得大少奶嘅身份啊？喺路上我會小心㗎啦。咁急你諗住帶佢邊度？我會帶佢去佢以前中意去嘅地方。佢以前中意去一座山度睇日落。如果咁都冇結果嘅話，我會帶佢去佢被擄走嘅沙漠。雖然大少奶已經失咗常性，但係嗰度係佢最唔想去、最唔想面對嘅地方啊！你咁做咁又何必呢？由始至終佢都唔認得我，除咗呢個方法，我又可以點？講到底，你已經幫佢安排出省城嘅事，而我就只係得呢一個機會，係成功係心息，點都要有個結果啦。係啊，老闆，今朝押上嚟俾我哋運喺柴房嗰個馬賊咧，
唔知點解俾佢走甩咗啊！個馬賊有病在身，應該走得唔遠。陳掌櫃，你揾幾個男工落大街度周圍問下。另外，揾啲壯健嘅子侄守住落山嘅路。個馬賊喺我哋屋企唔見嘅，我哋一定要喺曹軍長上嚟之前揾到佢，免得軍族白行一趟。係。馬賊天生狡猾，佢可能仲匿喺我哋屋企附近。你去睇下姑姐，我去睇子君。子君，唔使驚啊！我知道外邊好嘈，因為有個馬賊喺柴房走甩咗，所以啲人比較緊張。有我喺度，唔使驚。咁大間屋咁多門口，你都唔識走，簡直燈蛾撲火。點解你要求我？對唔住，萬希。少奶，曹軍長嚟咗。我根本冇諗過要翻嚟，更加冇諗過會見翻你。我亦都冇諗過要扮傻嚟呃你。使乜同我講咁多？呢一切真係為咗呢一個人，我真係蠢，咁都要問。你根本唔係想翻嚟見我，因為你根本唔係以前嗰個子君。係，我唔係以前嘅嚴少奶，我根本冇可能翻上嚴家鋪。我係背叛咗你，但係我有得揀咩？我俾你哋捉咗之後，我根本就冇得揀。如果唔係虎哥一直照顧我，我已經冇命企喺度同你講嘢啦。夠啦！呢種人根本就冇打算攞錢贖翻嚟，仲使乜同我講咁多？萬希，我求下你放過我哋啦！我已經係佢嘅女人，我哋仲有個仔，你放我哋走啦！你當所有嘢都冇發生過，你就當我死咗冇翻過嚟啦！你俾我哋走啦！聽講個馬賊只不過係小角色嚟啫，就算走甩咗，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嘅。你走！子君，子君，冇再同我婆婆媽媽你走嚟啦！你走啊！走啊！你唔使驚，我同你揾大夫。人嚟啊！人嚟啊！你想講乜嘢？
知你想講乜嘢啊！你寫啊，寫啊，寫。對唔住，你冇對我唔住啊！你想講乜嘢？你冇對我唔住啊，志軍！志軍！志軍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呢場槍戰要捉嘅馬賊就走甩咗，一啲唔關事嘅人就一死一傷，真係唔知道應該話子彈冇眼啦，定係老天爺冇眼？我話係老天爺開眼係真。少勤，你做咩咁講啊？咁唔係咩？嚴萬禧親手殺死自己嘅妻子，又傷及宋家長房嘅男丁，就係呢兩宗罪名啊，都有排佢受啦。大家利是講句啊，萬一宋東曉今次真係過唔到呢一關，嚴萬禧欠人家嘅呢筆血賬，我就放長雙眼，睇下用咩嚟還俾人哋。就算你話我説話刻薄，我都係咁睇嘅啦。係聽開眼定係聽冇眼？我哋呢啲凡夫俗子係冇辦法去猜度嘅。喺嚴家鋪做老闆，樹立威望越大，背後所接嘅業報就越多。我只係小勤話齋，嚴家嘅業已經積得太多，既然人家已經有咗報應，其他人就唔值得再同嚴萬禧計較啲乜嘢。馬大叔，你係咪啲咩説話想同我講？早前嚴少奶奶為你同春芬打算嘅事，我睇你唔好再猶豫噶啦。呢件事，大叔你知道咗啦？知又好，唔知又好，我淨係覺得機會可也不可再啊！既然你哋兩個已經揾到條出路，就應該好好啲咁行落去。東曉有冇醒過？冇。你裝咗香俾老爺啊？大香一柱，響頭3個。阿爹在天之靈，一定會保佑細佬佢冇事。朗月，同我準備一盆熱水啊！熱水？去啦。哦。東陽，攞一件乾淨嘅東曉衫俾我。二樓。要綠色嗰套，金色邊。我記得東曉話過，佢最中意嗰一套㗎。阿婆，東曉佢唔會㗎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東曉佢。
大家都攰㗎啦，等天光仲有好多功夫要做。婆婆，大家頭先再講。東曉都係你個仔嚟㗎，點解你可以咁狠心啊？點解你可以搶走佢啊？點解你可以搶走佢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呢一個女人，你哋係咪個個睇唔順眼啊？你哋都有食過我香火㗎。呢度一磚一瓦我都有份出錢噶，你哋都有受過我招肉嘅恩惠啊！你哋同我安樂樂做個鬼未算咯，點解要管我閒事啊？我係有害過人，我係宜得你死，你要冇手嘛？你揾我啊！你揾東曉啊！你有愛過佢咩？你有關心過佢咩？你有教過佢咩？你有咩資格攞走我東曉啊？你點解要攞走我東曉啊？你攞我條命啊嘛！你攞走我條命！